哇，2分錢搭木艇仔，5毫子啊搭渡輪過前山河，真係唔講唔知道喎。80年代嗰陣時咧，河東邊咧就燈紅酒綠嘅，咁河西邊嘅南屏咧就好似一座荒島啊，想過河淨係得人逼人嘅渡輪啊，咁連巴士都要擺上船㗎，過對岸飲個茶都算係長途旅行嚟㗎啦。直到87年啊，南屏大橋通咗車之後，先至唔使再漂洋過海啊。但係咧呢條河啊，就真係唔簡單㗎啦。明朝嗰陣時啊，就係黃金水道嚟㗎，容閎啊、鄭觀應啊呢班大佬都係沿住呢條河出去闖世界㗎。咁南屏啊、翠微啊、前山呢班鄉里咧，就靠佢嚟同澳門通商發達嘅。咁而家咧渡口就變綠道，荒島起華夏啦、白石橋啦、昌盛橋啦，真係靚到爆啊！以前嘅小三板，而家就成咗網紅嘅打卡點啊！以前嘅荒島咧，就靜雞雞變成咗一個富人區添啊！房價由幾百蚊啊，就飆到幾萬蚊一平啊！當初嫌夾線唔買嘅，而家咪拍晒大髀啊！咁以前啊，你哋嘅阿嫲阿爺有冇講過嗰陣時嘅過河歷險記呢？快啲嚟評論區同我分享下啦！